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上集咧就同大家整完呢個西班牙蛋餅，咁今集咧就會整第二款嘅母親節菜式，就係呢個味噌炸雞配自製塔塔醬。咁你可以見到啱啱炸起嘅炸雞咧，佢嘅外皮係好酥脆啦，而且有淡淡嘅味噌豆香，裏面仍然可以保留到肉汁㗎。再配埋呢個食落去酸酸甜甜又好香蛋味嘅塔塔醬一齊食咧，係真係好好食。咁呢個餸咧，無論係用嚟做主菜定係用嚟送酒咧，都係好適合嘅。咁做法都唔係好難嘅啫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嚟整呢個塔塔醬。咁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烚咗個雞蛋先，因為呢個塔塔醬咧係會有少少似嗰個雞蛋沙律咁樣嘅。我哋烚熟咗個雞蛋咧就會研爛佢啦，同其他材料撈勻佢，變成一個好惹味嘅塔塔醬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需要用少少洋葱嘅，大概20克左右啦。咁洋葱我哋今次就會用大概20克啦，咁即係呢度大概1半左右就夠噶啦。咁盡量咧就切細粒啲，因為越細粒咧食落去個口感就會越好。就係咁樣好碎嘅狀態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切好咗嘅洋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一啲飲用水去浸住佢啦，浸大概15分鐘左右，減少佢辛辣嘅味道。但係咧仍然可以保留到洋葱嘅香味。咁如果你唔想等15分鐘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將個洋葱放落去微波爐嗰度咧叮30秒，減少個辛辣味都得嘅。好，咁第一步要做嘅咧，我哋就可以醃咗個雞肉先啦。咁我今次會用嘅咧就係雞上髀肉，咁就去咗骨嘅。咁大家就可以按照個人喜好睇下使唔使將個雞去皮啦。但因為我自己係中意食雞皮嘅，咁所以我就會 keep 翻個雞皮啦。然後咧就可以將個雞切成細細嚿，咁就盡量保持咧每一嚿雞都係差唔多大細啦。因為差唔多嘅大細咧，到時炸先至可以一次過熟透。咁就大概係呢一個大細啦，一啖一粒咁樣就 OK 噶啦。就係咁樣切好晒啲雞肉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個醃料噶啦。咁醃料嗰方面咧就有今次嘅主角，就係呢個味噌。咁我今次咧就會用赤味噌嘅。咁大家就可以用自己中意嘅味噌啦，你用白味噌又或者赤味噌都冇問題嘅。咁兩個嘅分別就係咧，白味噌嘅發酵時間咧就會比赤味噌短少少嘅，所以白味噌嘅味道咧就會比較淡啲啦，同埋偏甜少少，比較適合用嚟煮湯又或者煮海鮮咁樣。而赤味噌咧發酵嘅時間比較耐啦，所以佢食起上嚟嘅味道咧就會濃郁好多嘅。咁但係呢啲係好隨意嘅，大家就可以按個人喜好去揀啦。再落1羹醬油。然後咧就有少少味淋，可以幫個雞肉辟少少腥味啦。白胡椒粉，最後咧仲有薑蓉同埋蒜蓉，大概半茶匙左右就 OK 嘅啦。因為蒜咧純粹係想要佢個香味，如果落太多咧個雞會比較容易炸燶嘅。就係咁樣撈勻晒佢，再將個雞肉咧放埋落去，都係一樣撈勻晒佢。係啦，咁醃好嘅雞肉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冚好啦，然後放去雪櫃嗰度咧醃30分鐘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呢個塔塔醬噶啦。咁個洋葱咧已經浸咗15分鐘，我哋而家就可以將佢擎乾水啦。然後咧就將啱啱蒸好嘅雞蛋剝咗殼，再用隻叉咧將佢壓爛成蓉，咁就盡量壓碎少少啦。咁一陣個塔塔醬咧食落去就會均勻啲啦，尤其是係個蛋白部分咧就盡量壓碎少少。就係咁樣壓碎晒咧就可以噶啦。下一步就可以將我哋擎乾咗水嘅洋葱咧加埋落去，將蛋黃醬都加埋落去，仲有少少醋。醋嘅份量咧，大家就可以按個人喜好啦。如果你唔中意食咁酸嘅話咧，就可以減少啲醋嘅份量。最後咧就可以加少少鹽同埋黑胡椒粉落去調味，咁就唔使好多嘅，因為本身蛋黃醬咧已經好好味噶啦。可以將所有材料撈勻晒佢，就係咁樣咧，我哋嘅自製塔塔醬就搞掂噶啦。咁整好咗嘅塔塔醬，我哋就可以放喺雪櫃嗰度冷藏備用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準備個炸漿，然後開始炸雞。咁今次呢個炸雞嘅做法咧，其實有啲似南蠻炸雞嘅，但係南蠻炸雞咧就會飲麵粉再飲蛋漿落去炸，但我今次咧就會準備一個炸漿去炸呢個雞嘅。因為我哋今次用咗味噌去醃呢個雞咧，如果直接上麵粉同蛋漿去炸咧，就會比較容易炸燶嘅。咁所以今次咧就決定整一個炸漿去包住成個雞，跟住先攞去炸。咁食落去咧又可以香脆啲啦，而且個雞咧都冇咁容易炸燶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有少少中筋麵粉啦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加少少鹽落去調味啦，少少就 OK 噶啦。然後就可以略略撈一撈勻佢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將雞蛋都加埋落去，
再撈勻佢。咁當你見到開始有少少結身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水都加埋落去啦。就係咁樣加晒落去之後呢，撈勻晒佢，咁就會成為我哋今日嘅炸漿噶啦。咁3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雞肉攞翻出嚟啦。然後我哋就會薄薄地咁樣上一層生粉，因為當個雞肉呢上完個生粉之後呢，你喺度擺一陣嘅話，佢就會回潮啦。咁嗰啲生粉呢，就可以更加黐得實個雞肉。炸完之後呢，個炸皮就冇咁容易甩出嚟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夾一嚿雞肉啦，薄薄地咁樣上一層生粉，咁就唔使好厚嘅，燉走多餘嘅生粉。搞掂晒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啦。好，咁而家炸漿又準備好啦，雞都上咗生粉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熱咗個油去準備炸雞啦。咁喺炸雞之前咧就要介紹翻，今次會用到嘅咧就係多麥嘅薑品健康油酸濃香花生油，一支油就可以守護全家健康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名咧？就係因為呢個油咧每15毫升就有9.5毫克嘅單元不飽和脂肪酸，亦即係油酸。油酸嘅含量可以媲美橄欖油。有助降低壞膽固醇，同時提高好膽固醇，咁就可以保持心臟同埋心血管健康啦。咁因為我哋今次會倒多啲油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個樽口扭大佢啦。呢個油都係用咗純正嘅花生製成，所以花生香味呢都係好濃郁噶。斟好咗啲油呢，我哋就可以開中細火去燒熱個油，加熱到去大概160度左右。咁點樣測試個油溫夠未呢？就可以放個竹筷子又或者木筷子落去啦。當你見到有啲氣泡慢慢走出嚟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而家個油溫就已經 ready 啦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炸雞呢即刻染個炸漿，再放落去炸，薄薄地染一層炸漿就可以噶啦。放晒啲雞落去炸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揚一揚開啲雞啦，等佢哋唔好黐埋一齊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用細火慢慢炸個雞。咁個雞呢，我哋先炸3至4分鐘先。咁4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炸雞嘅另一邊啦。咁就繼續用細火炸4至5分鐘。好，咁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炸雞夾起佢先。而家個炸雞嘅狀態呢，就係微微金黃嘅，咁就唔需要熄火啦，直接夾起佢就可以噶啦。大嚿嗰啲呢，就留翻臨尾先夾。咁夾晒個炸雞上嚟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個油面係有少少炸漿嗰啲粒粒嘅，咁我哋就要撈走佢先。如果唔係呢，嗰啲炸漿粒呢，好容易就會炸燶，令到個油變黑噶啦。咁可以用個細嘅筲箕撈走佢啦。係啦，咁撈乾淨晒個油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中細火啦，將個油溫呢調高少少，去到180度。我哋就會將個雞呢放落去翻炸。咁就大概咧將個雞炸多1至2分鐘啦，直至到佢表面變成金黃色，咁就 OK 噶啦。1至2分鐘咧，等佢變成完全金黃色，我哋就可以夾起佢噶啦。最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塔塔醬咧放埋上去個雞上邊啦。千祈唔好手軟，放多啲，因為個醬真係好好食噶，可以撒啲葱花上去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今次呢個味噌炸雞配塔塔醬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即係勁脆咯，你可以聽到。係熱辣辣，再配埋凍冰冰嘅塔塔醬，我一啖食晒佢。個塔塔醬係可以消除咗炸雞嘅油膩感。一搣開裏面仲係勁多肉汁咯，好好食啊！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呢個味噌炸雞配塔塔醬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再撳埋隔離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味噌炸雞配塔塔醬嘅話咧，歡迎 send 相俾我，又或者踢爆我，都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另外我都將多麥嘅產品資訊咧放咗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， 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撳落去望下啦。咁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洋葱啊，全部嘢加埋一齊係勁香咯，呢個真係好適合用嚟配啤酒。覺得唔夠塔塔醬嘅話咧，歡迎隨便飲加。